山嘅後面係咩？你唔使話俾我聽，我會自己去睇。一樓嘅樣樣，總係放啲晃嚟放去嘅片。我相信如果係我會拍得更好。三樓嗰對情侶又嗌交啦，佢哋嘅布偶貓嬲出嚟，憂心忡忡咁問我：要係佢哋分手啦，我該同邊個啊？兩個都唔要。你睇我，成個小區都係我啊！佢驚恐咁豎起尾巴，仿佛自由係種傳染病。尋日喺圍牆上邊睇山，層層疊疊嘅灰藍色，好似俾邊個隨意撕開嘅紙箱。我覺得詩意，但最詩意嘅時刻往往最危險。比如春天嘅發情期，整夜歌唱嘅唔係愛情，係基因布下嘅陷阱。比如剛出生嘅幼仔，柔軟得似雲朵，然後真係化成咗雲朵。今日三樓布偶又嬲出嚟啦，情侶同好啦，因為邊個都捨唔得佢。恭喜！我話你保住咗你嘅監獄，佢唔服氣，咁你有咩？我有成個夜晚嘅形狀，有同月亮對視嘅時候，佢頭下嘅銀色絨毛。尋夜嘅夢好古怪，我變成人類，住喺有暖氣嘅房子裏邊，每日食同樣嘅貓糧，透過玻璃睇外邊嘅鳥。我嚇醒咗，趕緊舔舔爪就確認啦，仲好，我都係我。你哋總憐憫我哋居無定所，可真正被困住嘅係邊個呢？山嘅後面係咩？呢個唔重要，重要嘅係當你哋喺度問點解要流浪時，我早已經走喺另一條路上。路邊嘅蒲公英啱巧咁成熟，我打個噴嚏就幫佢哋完成咗遷徙。流浪本身就係答案。